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個芋角點整法啦。有啲網友提到整芋角嘛，因為呢個喺技術上咧有少少要求嘅，喺酒樓咧都買得下嘅。芋角屬於懷舊嘅，因為有啲酒樓怕麻煩咧，好多都唔整。老師傅嗰度識整嗰度整到咯，因為佢整嘅技術比較複雜少少，其實要求高啲咯，即係唔係個個都整得到咯。有時整得唔靚咧又唔得，又要有個季節性嘅芋頭咧，到一定嘅季節啲先整到嘅，因為到10月11月嗰時候咧，嗰啲芋頭咧就係最粉嘅時候先整得到嘅。如果生水咧就整唔到啦，整到生水咧就另外有啲師傅咧就用嚟補救咯，用蛋黃啊或者用馬豆之類搭落要補救咯，因為生水嘅係唔起飛嘅，唔起毛嘅，即係炸得唔好睇咯。方法好多人嘅，有啲咁樣整，有啲咁樣整嘅。咁我教你嗰種咧都係傳統嘅方法啦。芋角咧主要嘅材料都係芋頭啦，芋頭咧你最好揀到啲比較靚嘅芋頭馬來西亞㗎，或者台灣㗎，咁咧台灣都最靚㗎啦。咩為之靚？因為佢嗰隻芋頭咧，有隻芋頭咧就係好起粉嘅。你一般如果話大陸嗰隻咧就唔起粉，係生水咧就唔得㗎嗰隻。咁跟住咧就要用凳面啦，要加豬油落去，就將佢成結要猜落去嗰個凳面嗰度嘅。有啲咧就淥好個凳面嘅，咁各個方法啦。跟住最後嗰半咧就加少少啲臭粉。呢隻臭粉咧就係佢學名叫做阿摩尼亞，即係市面係冇賣嘅，就酒樓先我都係攞少少翻嚟嘅啫。因為你如果係遇到啲賣化工商店呢啲都有賣嘅啦。咁基本上冇都得嘅。冇咧就靠呢啲芋頭係夠靚就得咯，夠粉咪就起到嗰啲絲毛出嚟咯。炸方面係咪好難咧？靠個油溫咯，你要睇呢個芋頭，你係飛嘅咧就要油溫要高啲，如果唔飛咧又油溫要慢啲咯，即係睇就嗰啲芋頭咯，即係唔係個個芋角都飛噶嘛，有啲位整得唔靚就唔飛噶嘛。佢炸出嚟好似一絲絲喺面嗰度咁啊。係啦。炸絲絲主要就係啲芋頭起粉啊，就係靠呢啲啦。如果唔得咧，就有少少搭救嘅，可以用馬豆或者用蛋黃都得嘅。咁呢個就睇呢個芋頭，一般都唔使噶啦，靚芋頭。咁啊，講下個餡啊。都係鹹水角餡都得噶啦。你用個豬肉煮埋，加啲鹽味糖落去就搞掂噶啦。落少少落隻雞蛋喺度，咁啊一芋角有啲味照落啲五香粉，咁啊搞掂噶啦。呢個芋泥咧整好咧就好多樣嘢嘅，就唔一定包芋角餡，唔包豬肉餡嘅，可以炸其他嘢都得嘅。因為廚房咧都用嚟做材料㗎，佢好多餸嗰啲嘢咧包落呢嚿咧就炸就好睇㗎嘛。你帶子又可以中間放粒帶子，咁炸到一樣得㗎，跟住放粒蝦又得㗎。即係總之呢嚿芋泥咧就係底材料嚟嘅，個份量咧就一斤芋頭咧，以我1斤嚟計啊，就大約都係半斤凳面度啦，半斤到再少啲咧，就7兩到半斤8兩到咁上下啦。豬油咧就係再少一半啦，豬油咧就4兩到啦，因為8兩就係半斤啊嘛。蒸好之後就搓埋佢嘅，咁打對手套咧佢搓埋佢得㗎啦。搓埋佢變成一嚿芋泥。係啦。猜埋一嚿就變咗呢個即係嗰啲粉已經熟咗啦嘛，因為熱啊嘛，嗰啲芋頭嘅熱成熱個猜埋咗嘛。有啲就係淥熟嗰嚿凳面嘅，各有各個方法嘅。臭粉咧就落好少，即係有冇都好冇所謂㗎，因為臭粉咧主要就幫助嘅起絲好睇嘅啫。大概1斤就落一錢度得嘅已經得㗎啦。而家做示範咧就整半斤啦。半斤咧，我大約都係用4兩凳面啦。佢要蒸30分鐘到，即係睇呢啲芋頭一般25分鐘都得㗎啦。蒸好咗之後咧，就將佢倒落呢度搓埋佢就得㗎啦。搓好咗之後咧，就加豬油落去。豬油呢個再減半咯，即係總之凳面嘅再少啲咯。你4兩凳面咪2兩豬油咯，再如此類推啦。咁你呢個要等我蒸30分鐘之後，蒸到芋頭熟晒啦，再搞啦。而家芋頭就蒸好啦，咁我就倒落去呢個粉度，咁就搓啦。一定要戴咗手套，戴2對手套，入邊對流公嘅，出邊對膠嘅，咁就唔怕熱㗎啦。唔使加水㗎？唔使加水㗎。
因為屋企咧係冇機啊嘛，有機器咧就咁倒落去部機度就唔使啊，就所以用隻手套嚟搓啊嘛。咁搓埋喺嗰度，燈面就熟咗噶啦。戴咗2層手套咧就唔怕熱噶啦。都係搓勻佢。搓溶嘅咯，即係搓到粉同埋芋頭兩個夾埋咯。搓勻咗之後咧，再落豬油，最後先落豬油，凍晒啦，最後步就落臭粉。豬油係用嚟炸嘅，鬆化啊嘛。豬油要佢鬆噶嘛，你冇豬油佢唔鬆噶，唔起酥噶。一蒸好就要即刻嚟搓。係啊，要一定要成熱，如果唔夠熱咧，佢就嗰啲粉唔熟咧，就效果唔靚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就開始落埋啲豬油啦。我正常2兩豬油落去咁就搞掂佢。都幾快喎。係啊，一定要成熱啊，慢咗就唔得噶啦。即係搓咗分零2分鐘嘅啫喎，其實。係啊，你少啊嘛，而家話你大量又唔同做法噶啦。你屋企你示範嘅係少，就好容易搞噶啦。你搓到啲豬油同埋啲芋頭嘅相食咗都，一搓勻嘅咧就啲豬油係索晒入啲芋頭嗰度。呢個就一定要豬油啦，唔可以植物油啦。植物油都可以㗎，都可以，不過有另一種方法咯。咁而家呢就唔會用得住話要放雪櫃要擺4-5個鐘㗎。而家都可以㗎啦，搓到圓滑啦嘛，冇起粒啦嘛。咁擺入雪櫃擺幾個鐘咧，就嗰個出嚟就去整得㗎啦。呢度一學名咧叫做芋泥，咁係點心嘅底嚟㗎啦，即係乜都要佢變出嚟㗎啦。底叉燒包嗰嚿麵粉，有乜都係呢條麵變出嚟嘅。除咗佢包豬肉咧就芋角啦，包粒帶子上去咧就佢就帶子盒啦。有包個蝦上去咧就鳳尾蝦啦，咁好多種名稱啊嘛，你即係隨你叫嘅啫嘛。咁最後個步驟咧就要落少少臭粉落去，因為個臭粉咧就幫佢起絲嘅。呢啲咧係喺化工店都有得買嘅，不過而家市面就係好難買到噶啦。我啲都係酒樓攞翻嚟嘅，一斤大約1錢已經夠噶啦。記得呢個一定要最後先落啊！你初初成熱落咧，佢就揮發咗，就效果冇用嘅。我哋酒樓會叫佢臭粉啫，但實際嘅學名咧叫做阿摩尼亞，化工店有得賣嘅，即係好似安水咁嘅味道嘅。咁整包整嘢都乜都係靠呢樣，好多用途㗎。仲係嗰啲咩嗰啲包嗰個包底嗰個粉一定要靠個臭粉㗎，冇臭粉就唔靚咯。即係增加口感，落少少五香粉，五香粉就係芋頭咧就有少五香啲調起啲味嘅，呢都唔緊要嘅，落唔落都唔怕嘅。即係湯味好啲，落少少鹽，人哋冇鹽咧就淡啊嘛。咁搓埋就擺食櫃呢個邊日有得用㗎啦。落咗五香粉咧就好香啊！芋頭一定靠五香粉嗰陣味啊嘛。時間關係，我做咗嚿㗎啦。好呢嚿咧整好咧就擺喺雪櫃擺4-5個鐘咧就用得㗎啦。咁我時間關係咧就整咗嚿喺度，呢個就係蝕口咗啦。蝕口就係咁硬嘅。呢個係擺喺雪櫃下邊嗰格啫啦。呢個擺常溫得㗎啦，係唔使急凍㗎。一急凍太硬唔出嚟有排解凍嘅。呢度就半斤，呢度1斤嘅份量喺度，跟住就整啦，整同埋炸啦，另外佢個工序啦。好，而家開始做啦。打後咧搓嘅時候咧就落翻少少豬油嚟搓佢。打後咧搓嘅時候咧就落翻少少豬油嚟搓佢。呢嚿粉咧隔嘢咧就要搓佢。家庭嗰啲台咧就好麻煩嘅，酒樓啲台咧好硬淨好實淨噶嘛，你搓親都有喐㗎。因為點心咧始終都係要用好大力嘅，係氣力同埋技巧相結合㗎，唔係單止一樣都唔得嘅。呢個下面嗰啲皮要大嚿少少，炸2輪啦，因為酒樓咧就有一個
大過炸呢嘅，因為而家我見冇再用呢個嗰佢嘅啦。每次炸4個到啦。呢個咧可以包2樣啦。芋角咧就用豬肉餡、豬肉柱侯嗰啲。呢個餡咧就係用豬肉你可以攪碎得，自己切得得，切粒得咁啊，俾鹽味糖煮好咁咪得咯。攪咗之後咧就打隻雞蛋落去埋佢咁就得㗎啦。即係呢個都大粒嘅啲豬肉。大粒就自己切嘅就好食啲咯。如果你攪碎就冇咁好食啦。咁啊做到咁嘅樣就得㗎啦。你包起佢啫。係，咁包佢啫。呢啲餡咧全部都要煮熟啊，因為佢炸嘅時間係好短㗎，炸唔熟嗰啲餡係等於番茄咁上下啫。呢個就係傳統嘅芋角啦。咁我可以整其他嘢咧，整粒帶子喺度中間，叫做帶子餡。整隻蝦喺度咧，叫做麗蓉鳳尾蝦。而家我買埋啲鳳尾蝦翻嚟整埋嗰個。呢啲就咁包埋就得㗎啦。拍扁佢。拍扁，咁啊慢慢上啲餡，咁包埋得㗎啦。中間咁折埋佢，折埋咁啊揸埋就得㗎啦。咁陣間嗰啲酥咧就向呢度出嚟啦。咁啊有個形狀就得㗎，OK 㗎。嗰啲全部都係即食嘅鳳尾蝦嚟嘅，就咁都食得㗎。呢啲係壽司嗰啲蝦。係啊，壽司啲蝦都幾貴下㗎呢啲，自己食冇所謂㗎啦。嗰啲鳳尾蝦都係就咁包埋就得㗎啦。呢隻咧就係廚房用嘅，即係點心冇咩出呢隻嘅。因為廚房做餸㗎，做一碟餸，即係鳳尾蝦。點心就冇出呢隻嘅，因為呢隻蝦都幾貴下㗎。隻蝦。嗰啲就唔折埋得㗎啦，佢揸實個口咁就搞掂啦。突翻嗰個蝦尾出嚟，用掌心嚟搓熱佢，嗰啲又唔使開皮嘅，因為嗰啲芋泥咧係要用熱咧佢就軟㗎嘛。咁揸到個形狀，咁我包咗蝦上去搞掂㗎啦。突翻嗰條尾出嚟就好睇啲咯。用掌心搓完嗰個皮，咁啊放粒蝦上去，咁啊執埋個邊就得啦。咁啊搞掂呢嚿咧就可以剩翻下次再種都得㗎啦。擺設佢1個禮拜都冇事㗎。炸呢啲就要豉油，一定要豉油，就抌一粒落去試下先。大概都係170度到啊，就差啲㗎。如果飛得滯咧，你要猛啲油咯；慢嗰啲咪慢啲油咯。嗱而家即係散啫嘛。而家呢咁啊要猛，而家都差唔多啦。而家啲油飛得滯，跟住就熄火。係啊，要猛啲油咯。哇，好似好靚喎已經。即係一定要用個喱咁樣頂住佢。因為酒樓有隻好大塊鐵㗎嘛。
你炸好多，一次炸好多噶嘛。即係會打出嚟一絲絲喎。不過要炸幾耐？呢個輕炸到有色就得㗎啦。因為本身乜都係熟㗎嘛，即係裸色啫嘛。裸色同埋炸到幾絲絲。啊。呢度唔夠油浸嘅唔到咪要咁咯。呢個搞掂啦，烏角同蝦一樣嘅啫，一樣咁炸法啫。個時間都係咁耐。啊，你攞色嘅，全部都熟嗰啲嘢，都要睇你嗰啲烏角啊，個程度㗎。啊，即係有時整到飛啲，有時又唔飛㗎嘛。即係嘅意思，嗰啲絲飛出嚟。啊，嗱，而家咁樣咧就唔夠未夠分度，散晒，一炸落去散晒咯，仲要猛啲咯。哦，即係佢試嘅時候掉一粒落去咧，係啦，散開晒嘅話。啊，如果一散開你炸唔到啦嘛，一定要。如果有啲佢唔散嘅咧，你就要慢啲油咯，即係冇一定底啊，大概正常就係87度，一般就係87度嘅啫。哇！呢個真係高技術喎。係啊，呢個要講技術㗎，唔係話立亂咁炸到㗎，而且放落去嗰下咧，唔能夠一下放晒落去，要慢慢放落去，睇到佢飛嘅程度第一點先咯。呢個真係唔係初學者可以整到嘅喎。啊，呢度唔係啊，就算喺酒樓嗰啲，其他唔係做嗰位嗰啲師傅都係整唔到㗎。咁呢個應該職位叫咩？呢個叫煎炸咯，煎炸位咯。嗰啲油花都散得好靚喎，呢個係。呢個真係要講少少技術㗎，唔係講笑㗎。如果你炸唔到成個散晒，飛晒出嚟。都係炸一陣嘅啫喎。炸到攞色咯，而家攞色咯。係咯，即係1-2分鐘。一擺落去就得㗎，基本啊。哇！炸到咁靚，可以一絲絲咁。呢個因為個豬油定係因為嗰個？呢個係豬油同埋嗰啲臭粉，少咗臭粉。如果冇臭粉就冇咁效果㗎。而家金黃色啦。因為唔夠油，浸都唔夠。即係頂上面有。係啊，好啦，搞掂啦。